中意大平層嘅朋友，呢條視頻咧千祈咪走寶啊！咁誠心嘅位置，無遮擋嘅視野，270度嘅景觀，關鍵咧係300零萬就可以入手噶啦。咁樓盤咧設計有89同埋120平方嘅咁嘅長規戶型咧，但係我哋嘅重點係睇呢套218平方嘅5房豪宅，意唔意外，驚唔驚喜？一齊過嚟睇下。嗱，呢度咧就係佢樓下嘅小區嘅園林景觀啦吓，綠化率咧係達到35%嘅。嗱，可以行下睇下佢個花園吓。咁呢度咧就有別墅區同埋住宅區，佢樓下咧仲有泳池噶吓。嗱，前邊就係別墅區。咁我哋依家要睇嘅咧就係呢一棟上邊嘅大平層啦。OK， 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嗱，依家我哋就上到嚟觀嶺嘅218平方下，4加1房2廳3衛4陽台嘅戶型下。咁目前睇嘅咧就係幾個示範單位啦。咁我哋交付嘅時候係無批嘅，但係咧如果有中意呢個裝修風格嘅客戶咧咁都可以問我攞翻個裝修方案嘅，去1比1咁還原到俾你。嗱，咁入到嚟咧睇到係一個鞋櫃嘅位置嚇。嗱，個空間都係非常大嘅嚇，有2個咁大空間。咁呢度咧就係幾個玄關位啦。咁平時喺度放啲花花草草，其實都冇問題嘅，放啲裝飾品喺度咯。咁呢度咧係做咗一排嘅儲物櫃啦，空間都係非常闊落嘅。咁我哋過到嚟右手邊睇下佢個3間房嚇，右手邊係做咗3間房嘅。咁呢排咧係做咗一個衣櫃嘅，可以睇到空間係非常闊落嘅。我擺低2張床嚇，可以擺張2米嘅大床都 OK 嘅。咁呢度咧仲有個生活陽台嘅嚇。嗱，可以睇到咧前邊咧就係市中心嘅位置市區嚇。咁下邊咧就係個山景，係一線無遮擋嘅景觀嚇。呢邊咧之後都唔會有變化噶啦，永久嘅景觀。咁我哋再嚟睇下佢第2間房。咁呢度咧係做咗個書房嚇。你睇到個空間都係非常闊噶，睇到嘅景觀咧同樣係無遮擋嘅一線嘅山景同埋城市景觀。呢個裝修佈局咧我係非常中意嘅。睇下佢個主人房套間。呢度咧係做咗一排衣櫃嚇。我哋先睇下幾個洗手間先。哇！入到嚟睇到洗手間大到，呢度咧係做咗個浴缸、洗手台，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呢邊嘅景觀一樣嘅，都係無敵嘅城市景觀同埋山景啦。再睇埋幾個靚靚嘅主人房，擺張2米嘅大床3面落床啊！呢個飄台無遮擋嘅珊瑚景觀可以睇山景啦、高爾夫景啦，同埋一個湖景，同埋佢個別墅景觀、園林景觀多重景觀全部都俾你睇晒啦，真係非常靚嚇。咁我哋咧接落嚟咧睇下佢個客廳個佈局。依家睇到係好大下嘅嚇，咁我哋先睇下佢個客位先。呢度個空間咧其實都好大噶啦。呢度佢個客位乾濕分離設計，空間都係非常夠用噶啦。睇埋佢靚靚嘅客廳啦。呢個客廳大到真係喺度跳舞打功夫都冇問題啊！呢度咧就係幾個客廳嘅景觀啦，都係睇到無敵嘅景觀，無遮擋嘅山景湖景、高爾夫同埋一個別墅嘅景觀依家仲可以睇到有人喺度打緊高爾夫嘅。呢度咧都係佢個無遮擋永久景觀啦。咁呢度都係間房嚟嘅，咁佢就做咗個茶室啦。呢邊拉起身咧全部都可以睇到景觀嘅。每個房間咧都係採光通風，同埋有景觀睇嘅。再睇埋佢個陽台啦。
陽台呢個景觀睇到，全部都係靚靚嘅景觀，全部無遮擋嘅嚇。所以大平層咧佢個設計咧睇到個景觀都係非常靚嘅。咁呢度咧都係個套房嚟嘅嚇，可以做間長輩房，全部都係三面落床嘅。再睇埋呢個洗手間，咁佢呢度咧都係採用乾濕分離設計嘅嚇。再睇埋佢個餐台，呢度佢就長方形嘅餐台啦，可以睇到係非常之闊落嘅，可以坐好多個人都冇問題嘅。再睇翻佢呢個廚房，個雙開門嘅冰箱一個 L 字形嘅廚房。呢度咧係佢個生活陽台。橫掂咧每個地方佢都有景觀睇到嘅佢睇到非常靚仔咁呢度咧總價都係300萬。咁中意大平層嘅朋友咧有興趣咧就歡迎私信我啦，我發詳細資料俾你。我係湛生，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先。